介紹一個由85歲嘅長者自學無牌嘅建築師及室內設計兼包辦水電工程，親自建造嘅一間2層連天台嘅微型獨立屋，俾大家品評一下。而家呢，就睇下入邊第一層嘅內容啦。呢一度呢，就係地下嘅廚房，廚房裏邊嘅洗衣機啊、雪櫃啊、啲爐灶啊，入邊有電飯煲，又有個焗爐。呢個樓梯咧上2樓嘅，咁到呢一邊呢，就係嗰個酒吧仔。酒吧仔上面嗰幾支酒咧就原子筆芯嚟嘅，咁嗰支酒咧 XO 酒咧就用啲泥膠咁樣攣成嘅。咁呢兩個酒杯咧就係用啲熱熔膠拉成嘅。咁至於呢個梳化咧就特別啲啦，就真皮梳化嚟嘅。點真皮法咧？就係由一個手袋唔愛嘅手袋剪咗塊皮咁樣留嚟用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嗰啲櫃啦，嗰啲地櫃啊咁樣，呢個咧就係第一層嘅地下，呢個係車房，一陣間咧就做第2層啦。呢間屋仔嘅第2層。呢個係洗手間，熱水爐啊等等。呢個就係洗手盆啊嗰啲啦。呢一個就係2樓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嚇，有個企缸。到呢一邊呢，就係睡房，睡房嗰個電視機。電視櫃、分體冷氣，呢一邊嘅衣櫃、張床，到呢一邊就係書房，上下格床。下邊有張梳化咁，呢一邊有個櫃啦，全部有個鋼琴仔啦，呢個鋼琴啦，呢一間咧就係書房兼客房啦。呢個就係2樓嘅設備。呢度就係天台嘅工作室，嗰個鋸台咧放喺嗰個有個電鋸喺度，其他嗰啲油漆啊咁嗰啲工具放喺櫃桶啦。呢個咧就係天台嘅外置洗手盆同埋細細間嘅廁所，方便嗰啲著油啦。呢個咧就係娛樂室，有呢張麻雀台，後邊有張梳化。頸渴嘅時間咧，有呢個飲水機。咁呢度咧就係天台嘅設計，大致咧係咁上下啦。間屋仔咧接近完工啦，而家可以咧平頂。
間屋仔嘅背面啊，咁轉過嚟呢個側面啦。屋仔嘅正面啦，咁啊到夜晚黑咧，可以着燈。個車房嗰度咧，暫時安咗個電掣，啊，當係車啦嚇。咁啊，閂翻嗰個車門。咁呢個咧就係屋仔夜晚黑嘅情況，就係咁嘅樣啦。啊，咪整間屋仔咧大致完成啦。